好好地做嘢。點咧？好好地做個人壽保險從業員好唔好咧？大家有冇睇過嗰套叫做《午夜凶鈴》啊？嗰套恐怖片，好多人冇睇過啦。嗰套恐怖片咧係講一個電話，好恐怖啊！啷啷，你一接你就死㗎。點解？因為人壽保險從業員打俾你。啷啷，喂，阿黃生啊，你死啦！但係你又唔知你幾時死，你唔死都會大病一場。你哋轉頭望下，係份